跑完开罗战啦，吓咁咧就十场赛事投注额都相当，其实都好多理想噶啦，14亿啊，大约都系啊。旧年低啊，低啊1-2%，不过以今年嘅经济嚟讲就算系差唔多啦，吓系嘛。好啊，咁睇啱啱睇完开罗战啦，咁啊张生觉得有冇咩嘢可以睇到啲啊，或者系有冇啲嘢可以提一提大家嘅咧吓？先提下我自己嘅奇遇啦吓。咁我自己就上个礼拜咁收到个老友电话，就是、关士能电话，我翻咗嚟香港啦。咁咧就因为入同只金钻贵人打气，咁我好啊，咁我尽量试下喺马场会下你啦，因为中秋节前后忙一阵，未必抽时间见面啊。咁佢跟住就会过澳门啊嘛，系嘛？我话好啦，咁啊，嗰场我喺五楼望内沙圈度睇马，咁啊只金钻贵人第一只行出嚟嘅。咁啊行好耐，又初初有少急嘅，咁啊行下都有第二隻必长胜出返嚟啦，咁佢就定返啲，咁啊两隻马状态都系唔系最好嘅，都系咁啊9成马到啦，咁啊咁我好简单啦，咁啊买10蚊对碰 win， 买10蚊位置 Q， 咁啊跟住就你知啦，我哋出现场音讯做晒啲嘢之后呢，就諗住坐啲啦，就落去地下呢就会啊关事人嘅揾下佢啦吓，咁啊点知系入咗 lift 之后，竟然喺马场入边运咗 lift， 运咗10多分钟，开翻 lift 之后你啱啱跑完，咁所以我就冇真正现场用肉眼睇下金钻贵人点跑，咁啊就即系啱啱睇翻即系一个钟点之后重播啦，咁一般咁啫吓。总之你马赢完之后加12分，咁啊一就把10分啦。咁仲有冇得再赢呢？咁好多人都认为仲有可以赢多场，但係会唔会係即係新一批嘅中短途嘅新季呢都係言之过早吓，因为琴日所赢嗰隻就係时时满意呢，就係泥地好啲嘅。咁但係起码证明一点呢，就係今次贵人今年又係蚀3分赢马，今年肥仔叻呢又係哇，咁会唔会以后都形成咗特首杯系嗰啲即系蚀分嘅最轻磅马继续赢咧，咁呢个真系唔敢讲啦。咪因为而家高分马都孭到135磅咧，就好惨嘅系嘛？系啊。嗱，又讲，琴日又讲完我自己个人之后咧，我就想讲两点啦吓。系。第一点就讲翻开都话啦，135磅咧就用咗2个月到啦。咁琴日有8隻马，咁啊净系得第三场咧就星云白、星云明，明第二追翻出嚟攞翻条 Q 嘅啫，其他咧就即系8隻都冇影嘅，咁即系话好明显睇到噶啦，即系旧年季尾咧有133磅加到去加2磅上去咧，其实即系用简单嚟讲叫百上加斤啊，对嗰啲顶磅马系越嚟越辛苦啊，咁大家以后起码喺干快地度好有好大影响嘅，譬如跑好似呢啲地会唔会影响少啲呢，到时先睇啦。咁但起码喺乾快地度呢孭多2磅呢就真係好伤嘅。咁咁暂时嚟讲即係话135磅呢即係小心啲啦。冇买住啦，即係尽量小心啲，唔好咁多面啦。咁琴日我自己都唔信自己，咁都要刮自己半巴嘅。咁就去到第五场嘅时候行圈啦。咁我觉得就欢喜福星呢真係都好似好过旧年喎、啊。咁我於是就因为我啲嗰场中意不可挡嘅。咁买10蚊位置 Q 啦，咁跑完之后都系唔应该，结论都唔应该买啲。唔应该要隻欢喜福星。因为先3岁马第一个回合真系好吃亏㗎，自己犯咗一个技术错误，虽然想输10蚊啫，即系自己都应该要检讨下，即系唔啱数吓。好啦，呢啲系个人嘅嘢，但整体嚟讲咧，一阵我留翻俾你讲啦。我整体嚟讲，琴日睇100多隻马行圈咧，我觉得今年嘅马平均状态咧都系得70-80%居多，就比起旧年咧。第一个回合啲马多数有8-9成呢系好似今年啲呢系缓进咗或者冇状态冇咁好嘅。咁或者可以解释旧年呢系完全冇停嘅。基本上跑完沙科赛第二日都可以神操嘅。今次起码都要停咗10日8日啦。咁变咗同埋可能会有啲连马师外游啊等等冇咁急进啊。咁变咗今年啲马平均嘅水准呢
多数都是得七八成马啫。可以咁挨近有九成嘅马状态，已经算系即系已经唔多噶啦，已经系算好噶啦。啲点咧系我个人琴日喺呢个赛圈睇咗百几只马之后嘅观感啊。咁呢个同选马就未必有直接关系，不过提出嚟俾大家参考。我觉得今年啲马就好多马嘅状态，起码喺琴日赛出嗰百几只咧，好多马都系得七八成，可以出赛，可以绝对可以出赛，但系绝对唔算叫 fit 嘅啊。咁睇下啲马跑完之后几时复课啊，进度点都当然系第二个回合嘅最重要因素啦。好啦，咁你睇到咩？你喺电视睇到乜嘢咧？我就冇睇电视嘅。系冇啊，其实我又反而留意一下，即系啱啱寻日啲各位骑师啲表现啦。咁啊，好明显我真系睇到啊，潘顿就决心好大啦，即系场场都喺度，系最后输咗尾场嗰只快博啫。啊，即系运咗运，其实整体表现，我觉得潘顿个即系个表现嘅决心都好大啦。咁啊，苏少辉嚟到，你都系啦，你叫场场都砌啊，嗰只金钻贵人决心咁大，仲要罚多三日，都要 cut 埋，都要 cut 埋嚟，都要罚三日。咁你变咗，我真系即刻罚嘅，即刻真系好，系应该要罚，即系苏少辉不容有失啦，难得即系呢一场叫咗金钻贵人。张生，你呢个十磅仔嘅钟逸礼跑咗几场，你有咩睇法啊？其实不久不失啦、啊。如果以十磅仔嚟讲，就可以好啲，但系如果以初次出赛嚟讲，亦都收货啦吓，收货。因为今季啱啱即系我唞咗，我谂咪出过半年冇十磅仔啊。今次啱啱季初一出十磅仔，咁其实好多都想即系追捧下十磅仔究竟嗰个效果点样。咁其实希望再有多啲嘅数据睇到咧，即系如果十磅仔跑咗三五磅嘅马，会唔会有突破咧？嗱，寻日都仲未得啊，只尾场嘅线路之星都系跑最后连位置都冇，系咪第四？系啊，就线路之星嘅状态好靓噶啦。琴日快博咧喺收线睇咧就保持啫，就冇旧年即系咁，即系唔觉得佢比旧年进步好多，但系只线路之星咧系状态好靓噶啦。不过呢只马成日跑三三四四嘅，即系赢过一场咧，以后都要即系太过热都唔系好值得捧面。即系我谂喺尾嗰两场爆嗰啲冷烟都应该冇乜办法捉到噶啦。十一万嘅三宝好多年冇见噶啦，三宝咧可以喺讲八十年代咧就成日爆冷嘅，因为当时嗰啲就中班啊中上班次都好乱嘅，咁就成日爆冷嘅。咁但系咧近呢十年八年咧，香港嘅二三班赛事嘅赛果咧就偶一会爆冷，但系以正路马为主嘅，所以就好少爆到咁冷。琴日就可以咁讲啦，系叫第一个回合啦，大家杀个措手不及啦吓，即系好多计唔到啦，喺积啊或者状态都计唔到啦吓。冠宝区又冇得计噶啦，冠宝区宝城智胜都仲有啲机会啊，不过阿辉三只最冷嗰只跑咗出嚟啦，宝城智胜。咁啊，冠宝区就应该冇乜办法啦，田草就我估系嘛。隔篱讲佢上次跑嚟三嘅，又唔系话远离水准冇，即系唔使谂嗰啲噶。不过即系咁多马喺度，你拣唔到啲马咁解啫，系嘛？又唔系话即系乱嚟啊，冇根据嘅，我又唔同意。不过只不过系可以考虑嘅马就成七八只，咁好似啲人觉得好似争啲咁多咁咯吓，即系应该咁睇嘅啫。大家跑完一个 run 之后好啲马跑会继续好啲啦吓。咁我略为啊咩啦，就是、自己都计错数噶啦。就系琴日我好中意只木火兄弟嘅，咁咪跑嚟四，我又唔算太过满意，又唔算失望啦，一般啦，跑马界咁嘅系嘛。咁啊后来我计错数，因为我点解佢唔报呢个礼拜嘅千六米而报千四米咧，我谂住佢系用喺呢场出击嘅，因为我再睇啊，佢同场咧中环天下咧，中环天下咧就放弃千四啊，跑千二，咁另外就天天得乐啊，走去报第三班，咁我以为呢只系主力啊，点知中环天下系主力，咁中环天下最后啲飞好硬正，大家都知道，如果信飞嘅人都买中噶啦，因为最后嗰注咧系取代咗只潘顿嗰只咩天外啦吓，嗰只就取代佢成为大热门，即系热门嘅，咁所以你知道吓、啊，即系佢有信心啦吓，咁啊变咗就计错数啦，但系只木火兄弟都系跑出应有水准啦，因为佢琴日嘅进度亦都唔算特别好，亦都系再咁讲八九成马，八成几及未到九成马嘅。咁啊，始终全季跑十成十个几月，八百几场，
咁啊，唔系只只马需要喺第一回合做最好嘅，咁啊，但系只梦魔天啊，兄弟咧就对我嚟讲就唔算太好，但系都我哋叫跑马就系咁噶啦，收货冇问题。两个大仓啊，罗富全同阿蔡玉涵都系一如所料，都暂时都未必去即系咁急进做预嘢先啦。罗富全得三只啫，咁蔡玉涵不嬲都。换进噶啦，换进得嚟尾场佢都差啲爆大冷啦，系嘛？所以根本佢爆唔系绝对性嘅。佢爆到好啊，大佬，我买咗佢啊。系啊，咁就好啦，咁啊差唔多啦。我哋第一个回合咁啊，嗰啲气氛入边入去睇到 OK 啦。咁啊，今日排位啦吓，星期三啦，大概都有六七千嘅马迷。咁其实就喺而家个环境之下，已经系难好难得噶啦吓。系，明白。咁啊，个场地嚟讲就系琴日好地嘅，咁啊系有得追，亦都有得放，咁啊冇乜所谓咩标准啊，咩传统 A 栏呢，我唔信呢啲嘅，咁啊基本上就系一个正常嘅赛道啦，系冇问题。系放又得，追又得啊嘛，琴日我记得，我寻日见到。系严格嚟讲都唔系嘅，琴日严格嚟讲大概喺二三搭先有得追，如果你掹出去第四、最远嗰啲，四五六搭嗰啲都系。嗰条跑线都唔系咁好嘅。OK， 好啊，咁如果啊，真系冇乜第二部中位喺受住，即系首次开来又可以睇，主要都系即系检讨翻我哋，即系寻日一啲我哋啲睇法，一啲选马嘅一啲问题啦。咁咧就我哋就今集讲住咁多先啦，好嘛？咁如果各位对呢个免费频道兴趣，欢迎继续订阅我哋呢个免费频道啦。嗱，另外收费频道亦都欢迎啲网友加入我哋嘅收费频道嘅。咁呢就尋日其實已經開始咗喺本地馬以音訊嘅形式呢就發咗俾收費嘅會員嘅。今季都會沿用呢個方法㗎啦，即係喺本地馬呢就會喺每日嘅日馬大概會提供六至八場一個音訊啦。咁呢就夜馬係大約幾多場到啊張生。都係咁上下啦，一日我通你知啦，視乎每日嘅個 race card 嘅。咁如果我盡量就避開五班賽事同埋呢個大長途賽事嘅。咁即係視乎每次嘅情況啦，而家跑八場嚟講通常都會講起碼五六場到啦，唔一定場場講㗎啦，因為都大家熟悉我都知道我盡量呢，我每季只係大概讲几场嘅五班赛事嘅，就好多都唔讲嘅。唉，明白。曾经收过短信嘅马迷，即系会收费会员咧，咁如果有咩意见咧，都随时可以即系留会言俾我哋啦。咁我哋如果需要有啲地方需要修改嘅，咁我哋再尽量做啦。另外补充咧，仲有一点咧，好嘛？咁啊，虽然咧就海外赛事暂时停一停，其实都唔系停太耐，因为海旋门就嚟紧。十月初系好快啦，海旋门啦，跟住系咯，咁就你其实都争两三个礼拜嘅啫，其实好快已经有噶啦。咁我哋今日讲住咁多先啦。如果各位对你免费频道有兴趣，继续可以订阅我哋，另外亦都俾多啲鼓励嘅 like 俾我哋。我哋今日倾住咁多先啦。